我哋轉咗呢間新酒店，唔係新酒店，係我哋第一次住嘅酒店，喺卡達窩嘅，唔係喺卡達窩啊隔離。咁啊喺巴東翻過嚟都唔係好遠路程，咁咧間房個裝修都幾精緻下嘅，咧有四隻龜龜，呢隻龜龜佛教擺出去。呢隻執房就都係擺出去，係咪擺門口嘅咧就咁？哦，擺喺個欄杆呢度有窿嘅。咁咧好開揚啦！我哋有呢個私人嘅泳池，今次呢度係擺行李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呢度都係啦，都係啲杯啊，各樣嘢啊，都係 free 啦，咖啡機、水 free 啦。係啦，嗱呢啲 free 嘅，上邊呢啲唔 free 嘅。啊，雪櫃呢啲都係唔 free 嘅。係啦，好到㗎啦，都唔會冇死㗎啦。咁隔離都係啦。衣櫃有燙衫板啦。啱啊！我啲裙咧炒晒啊，可以燙下。我又要燙衫啦。啊！呢邊夾萬咯，拖鞋咯。風筒喺呢度。你不如咁撬開咗，咁啊攞個拖鞋著下先。不過。好難着㗎呢隻拖鞋。衣櫃咯，一般嘅衣櫃咯，又有個袋俾你去沙灘用咯。有遮。難得一把遮，咁孤寒嘅。沙灘地先。咁我隔離嗰個機房嚟嘅，開唔到啦。冇關事。好啦。咁我哋去我哋間房睇下啦。我張梳妝台啊。有梳妝台啊！好啦，嚟咗我哋嘅大床，冇咗無敵大海景，海天一色啊！有少少樹啦，少少樹，但勉強接受啦呢個。使唔使開一開？咁高嘅，小心啊！哇！個太陽猛到我完全睇唔到個景。收翻門先，費事飛咗啲入去。咁啊，在水中央有兩張沙灘椅啦，勁啦，喺水中公啦，個泳池都游得下嘅，都深深地嘅，就冇話。唔知幾高咧？唔緊要啦，你有水泡。咁我哋出到嚟咁樣就望到少少人哋嘅屋頂咯。要咁高先望到，但係喺水入邊就望唔到啦。同埋咧呢個房嘅型號咧係睇日落好靚㗎。應該係喺嗰度日落咯，嗰個位。我哋嚟到主泳池好遠好遠好遠啊！係好遠，頭先搭呢個高爾夫車過嚟都搭咗好耐，仲要9曲13彎。好，我哋入翻去先，因為好熱啊，我着你件外套。小心啊！閂翻門先，落翻先。好啦，參觀埋我哋個浴室。可以放開晒，可以沙灘。係，咁呢啲環境咧就通常我哋走嗰時先用噶啦，唔係應該走啲飛行走晒俾啦，我老婆就鬼生嘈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唔開住啦，呢度就
咁啊，好古色古香，我覺得佢啲燈啊，佢兩啲嘢咧。唔係啊，佢特登浪漫啲，佢話呢啲係浪漫啊。哦，浪漫咯。古色古香啊！佢加埋個泡泡肉嗰啲添喎。都整好咗啦。你加個泡泡肉咁，大佬凍㗎咯喎，硬啲。係啊，你加熱水咯。冇意思講咗。係有2個洗手盆啦。我呢度唔係好收到音嘅，因為少咗個咪，得我老公有咪，所以我黐住佢講嘢先收到我把聲。好啦，我哋睇。有2個收啊！就係佢嘅特色啦。但係佢得一個廁所上唔到就係，所以一定如果要去拖嚟，都要喺佢餐廳嘅拖嚟。朝頭早早餐嘅時候啊嘛。係啊。係咯，好少見到酒店有2個花灑嘅。佢嘅特色之一嚟嘅。我寧願你整2個廁所俾我。係啊，呢一個廁所啦。所以咧，因為佢路程遙遠啊，我哋食完個早餐咧，而家等架車兜得我哋上嚟咧，咁唔掂嘅，所以喺樓下去埋先要。可能我哋2個都要喺樓下去咗廁所先至翻房。我相信係。喺嘅時候講啲咁嘅特別。我都係講事實啫。咁啊，大致上啊，四正正啦，一廳一房，有私人泳池啦。咁呢個泳池應該游到嘅。都唔算有一個廳，冇廳。咁我間咗嗰度，我當我去睇嘅。唔緊要啦，夠住啦。琴晚嗰間大到咁嘅樣都冇嘅。冇啦，我哋大致上介紹完嘅啦。咩價位啊？呢間3000零蚊咯。哦，唔怪之啊，原來係咁。咁 OK 啦，我哋執咗行李啦，因為我哋未食 lunch， 我哋要揾 lunch 食嘅。我哋嗌上嚟食啊，定落去食咧？定出街食咧？落去食啊！落去食，咁好啦，介紹完啦。我暫時講得間房啲嘢係滿意嘅，不過住咗晚之後，再同大家再講翻啲設施，OK 啦，拜拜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影片。如果有興趣我哋嘅遊記分享，可以去到我哋嘅 blog www.cctravel.com， 又或者歡迎訂閱我哋嘅 YouTube 啊！拜拜。